嗱，一般人咧認為咧手動鏡咧就最難對焦嘅，咁啊其中一樣咧動物啦，另外一樣咧就係小朋友啦。嗱，今次咧就測試下手動鏡影小朋友。好啦，今次咧就帶咗咩器材嚟影小朋友咧？就係帶咗一部 M11P 嚇，呢個係銀色嘅版本啊，希望咧就悅目啲嘅小朋友會吸引到佢啦。咁啊帶咗幾支鏡嘅，咁啊呢個其中一支31.4 ASPEC 嘅版本啦嚇。咁呢個我哋叫佢11874嘅。咁鏡頭咧，我今日帶咗4支嚟嘅。嗱，我唔知用唔用得着啊。咁啊50mm 嚇一支 DR， 咁呢個咧係可以有個眼鏡嘅，眼鏡都帶埋嚟嚇。咁啊，雖然我諗影近攝嘅機會有好少嘅啫，你影近攝嘅時候咧 ，Rangefinder 咧都可以對到焦噶啦，去到0.5米嘅呢支最近。咁仲有咧就係51.4，其實我都唔知會唔會多餘咗啊，因為有兩支50，呢支唔知用唔用得着。好，仲有一支嗱28.1.4。咁啊，我唔知會咩情況啦。28會唔會有時影小朋友會太歪啦？咁但係有時你埋身會近啲去影佢咧，我覺得又應該 OK 嘅。試試呢支。泡泡啊！哦，這個好看，這樣，這個好看，這個好看。謝謝啊，來這。哇！你睇今日呢度幾靚啊！你睇下，小心那個坐車仔啊！拿個小溜子。哦，給叔叔看啦。掉啊！哇！你睇下幾難控制，跑啊跑啊！跟住咧啊，個老細咧就諗住去控制佢喎。啊，小朋友啊就會唔會聽你講，係啦，佢有佢嘅諗法。咁啊，睇翻阿 Benji 點發揮啦。哇！影小朋友咧原來好攰嘅，飲下啖水先。啊，咁咧手動對焦咧其實 OK 嘅，你唔一張唔得，咪影夠2張咯。咁啊，影多幾張咁啊實影到嘅嚇，就唔係咁難啫。今日影嘅小朋友咧就歲零啦，咁算係活動性唔係好大，但係得意嘅，好得意嚇。咁我媽咪又對個仔仔咧就照顧有加，其實覺得 OK 嘅。小朋友我真係從來未影過嘅，所以今日咧就係新手影小朋友啦。咁個感受就係手動鏡冇想象中咁困難。咁可能為某一啲角度咧，可能啲低角度咧，即係有時會着個 live view 咧去對咧，會易搞啲嚇。咁正如啱我所講啦，一張唔夠影夠2張啦。咁總括嘅鏡頭咧，我都有影過晒㗎啦。今次一個好開心嘅經歷啦。咁我覺得小朋友一陣就大㗎啦。嚇，每一個階段咧，我覺得都要同佢好珍貴咁啊留翻低啦。我晏啲執好啲相，再同大家講一講影出嚟嘅效果係點樣。好啦，話咁快咧，啲相片咧就執完啦。咁啊，而家咧就逐樣去講一講啦。咁咧，首先我用嘅咧係一支28.1.4啦，呢啲鏡頭夠闊啊。咁變咗係影出嚟嘅相咧，對個背景嘅介紹咧係會比較多啲嘅。咁啊1.4咧顏色同埋質感咧都係會呈現得比較好啲嘅，所以我特登揀咗呢支28啦。咁如果係要主題方面咧係影得比較出嘅話咧，我諗50mm咧係冇得走噶啦。咁呢支咧其實同 Widget 咧係同一個光學設計嘅，只不過咧呢個可以影得近少少嘅。咁啊配合 M11啊或者 SL 系列可以用 Live View 咧。數碼機咧係唔需要戴眼鏡咧都可以影到嘅。咁如果你係菲林機咧，其實影近攝咧戴咗眼鏡咧係可以影到近攝嘅，即係話0.9米去到0.5米呢個範圍啦。咁呢支屬於咧係50、60年代嘅鏡頭啦。咁啊影黑白方面咧，相對嚟講係比較優勝嘅，唔會好似現代鏡咁啦。主要個偏向咧都係喺彩色方面啊。
咁喺黑白方面咧，其實就變咗一張冇色嘅相片啦，係冇質感，亦都係冇感情嘅。嗱，呢一張咧就係其中一張50mm 影出嚟嘅相片啦。咁啊轉咗黑白之後咧，都係有情感好多嘅。咁啊距離當然自己就啦，好似呢一個咧，我呢一張咧就好中意啦，完全係可以演繹到母子之間嘅情感啦。當然咧就唔少得35mm啦，呢個焦距咧相對嚟講咧係最好用嘅，唔會太闊，亦都唔會太窄。嗱，呢張相就好得意嘅，小朋友咧就用咗一個吹泡泡嘅手槍啊，咁啊吹到咧好似係後期效果做落去咁，只不過係咧好多泡泡咧走咗出嚟啦，就有啲陽光打咗落去啦，就變咗咧係咁得意咁有趣啦。小朋友咧亦都係非常可愛啊！咁呢個咧就係呢幾支鏡頭咧，我帶咗去嘅。咁仲有一支咧就係51.4嘅，因為時間有限啦，亦都係大家焦距差唔多咧，我所以咧反而呢支咧我就冇用到嘅。咁啊呢個係大致上咧係一個介紹啦。嗱，最後咧喺度同大家做一個簡短嘅總結啦。嗱，用手動鏡咧影小朋友咧，唔係話冇可能嘅，需要多啲嘅耐性啊，同埋時間嘅。咁啊，當然啦，再要配合翻一個技巧啦。嗱，小朋友咧，你唔好諗住咧可以用聲音咧控制到佢，基本上咧你係要用肢體咧去配合佢嘅。即係話咧，如果係耷低頭啊，或者擰咗唔同嘅方向咧，你係要改變自己嘅位置咧，去就翻個角度咧去影佢嘅。你嗌佢咧，其實佢基本上咧都唔會理你㗎啦。嗱，喺呢個拍攝嘅過程中咧，其實都幾有趣味嘅。咁啊，唔單止咧，你同相機之間咧要去溝通啦，你同小朋友之間咧亦都要去溝通。雖然咧佢又唔係好聽你講，但係咧你係要自己去配合佢啦。嗱，我相信咧呢個世界咧好公平嘅。嗱，付出同埋參與越多咧，成功感咧亦都會越強嘅。正因為咁樣咧，你同相機同小朋友之間咧就會培養出一個感情啦。相信咧試過用手動鏡頭咧影個小朋友咧都會明白啦。咁啊當中咧一定係有一啲失手嘅情況嘅。雖然咧對唔準咧會有朦朧嘅感覺，但係呢種感覺咧亦都係好特別嘅，有一種患失患得啦，亦都係會增加自己嘅想像力。仲記得咧，我細個嘅時候咧，我爸爸咧就係用呢一部嘅相機咧幫我影過相啦。咁啊，當時咧就絕對係手動對焦啦，仲要咧喺測光方面咧係要下功夫嘅。咁相對而家嚟講咧，純手動對焦咧已經係變得非常簡單㗎啦。所以我非常多謝咧爸爸喺個細個嘅時候咧，同我留低一啲咁美好嘅回憶。而家睇翻咧都會覺得好感動。嗱，想知道咧在座睇緊我 YouTube 片嘅朋友咧，有幾多個咧係用過手動對焦鏡頭咧幫小朋友影相嘅咧？咁如果係有嘅咧，希望你喺下邊咧打一個小朋友嘅 emoji。亦都歡迎咧有心得嘅朋友咧喺下邊嘅留言板留言嘅。嗱，呢個就係我影片嘅全部內容啦。如果你覺得呢個影片學到嘢、分享到知識嘅，希望你俾個 like 我啦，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頻道。多謝大家收睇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